你知唔知我今日好開心嘅原因係點解啊？點解啊？因為諗到題目啊嘛，聽日立夏喎，咁今日係巳年啦，月巳年啦，跟住之後就辛巳月啦，咁即係話犯太歲嘅人咪有兩個字咯。咦，咁就會有好多嘢可以叫人哋小心啲啦，咁樣咯。聽日開始，聽日係甲戌日，跟住之後咧辛未時就入咗立夏啦。呢個巳字咧，咁其實咧就係好多犯太歲嘅人要小心啲啦。咁第一頭先講過屬豬要小心啲啦。好多客咧，佢就係知道自己屬豬咧，跟住又驚流年有事咧，咁就走嚟睇流年啦，我話卜卦啦，咁啊睇佢自害沖，師傅點樣化解啊？咁啊5月5號之後咧，就走去洗牙啦，或者抽銅血驗身啊，或者就係針灸啦，標啲血出嚟啦，咁啊應鬼咗佢。哇好啊，咁我哋約洗牙咯，咁啊我哋即刻卜洗牙咯，咁樣。因為好多人睇流年啊嘛，我應該帶咗香港嘅牙醫嘅服務好多嘅生意啊，好笑，因為我成日圈嘅，因為嗰個自害沖嘅跡象咧，即係除咗係犯太歲嘅跡象咧，自害沖咧個亥水啊，即係尤其是犯屬豬嗰啲咧，有個水啊壬水咧，同埋個巳火啊個丙火嘅意象嚟嘅，即係水火相沖嘅意象嚟嘅本身。因為自害咧係睇啲咩嘢咧？就係屬豬嘅人啦。第一係容易叫面齒之傷啊，即係個面或者牙齒嘅傷。第二咧，自害係指腳傷嘅，容易手足之傷嘅本身。咁加上佢如果係犯太歲，個唔記得，個唔生性喺嗰邊有動土嘅話，咁咪隻腳咪揸拐杖咯，明白未啊？即係我哋已經有好多人已經實驗咗，犯太歲多年啊，一動到佢就要揸拐杖啦本身。咁我哋一個自害沖咧，屬豬嘅人咧唔可以玩速度嘅嘢，就係話喂，你唔好走去踩單車啊、滑板啊、即係滑雪啊，因為自害沖咧係主腳傷嘅，即係你逼於無奈要玩嘅話咧，你就要帶護踭啊、護膝啊咁，頭盔就戴下先啦，個頭因為自害沖唔關個頭事嘅，係關隻腳事嘅，咁但係頭盔都要戴㗎本身，揸車咧都要小心啲嘅自害沖啊。喺呢個月份咧就忍住啦咁樣嘅嚇本身。如果你條命咧有個亥字啊，包括你亥年啊、亥月啊、亥日啊、亥時有個亥字咧，就形成咗你個八字有一個水火相沖。水火相沖咧有一個意象係乜嘢？一個壬水啊，其實水係好清澈嘅，好清晰嘅。丙火咧太陽好熱嘅，係主熱情嘅。突然間咧就會變咗係乜嘢咧？理智與熱情嘅交戰，即係你本來好冷靜嘅，突然間辣着有火，情緒起落大。即係如果你屬豬啊、亥月啊，有個亥字，因為你有個亥字咧，代表你個人容易冷靜啲嘅。即係如果打個譬如你冬天出世，好多個亥字咧都會冷靜啲嘅本身。但係去到個火咧，自害相沖咧，咁就其實就係令到你冇咁冷靜嘅，所以嚟緊咧，即係話喺成個大象去睇咧，自年自月跟住之後呢兩個已經咁大嘅火嘅話咧，咁其實成個世界咧都好火啦，都好水化啦，都好快嚟快去啦，都有突發性嘅嘢啦。喂，即係呢個月會更加嚴重，但係好似之前已經係鋪排緊咁樣嘅咯喎，即係周圍都即係癲晒。因為已經踏入蛇年，係睇咗第一條主嘅字啊嘛，而家再睇埋第二條主嘅字啊嘛，其實踏入蛇年，全世界都開始已經動盪噶啦，即係喺2月4號之後已經開始動盪噶啦。馬斯克已經股票由高位跌到而家。跟住之後，我哋喺度講緊，我哋最驚馬斯克係自月啊嘛，辛亥年嘅自月衝咗個甲木係偏印星啊嘛，我話佢有機會離開政府啊嘛，你記唔記得我哋講過？好大機會，係啊，佢都咪話離開政府咯，5月。係啊，預告5月啊嘛。係啊，佢真係預告5月離開喎。係啊，5月離開政府㗎啦，個八字就係咁解啫嘛。但係我都覺得佢未脫離今年嘅唔好運咯，即係佢要捱埋自月5月嘅嗰個月係令到佢思想混亂嘅月份嚟嘅，容易好火，容易發脾氣，容易唔冷靜，容易諗錯嘅計劃啊本身。第二樣嘢咧，好多都係講咧，
譬如啊，原來我今年咧諗住一個手術咧，嗰日未揾一個月去做啊，咁啊衝，我就話唔係嘅。哦， OK，我哋揾嘢應打個比如，原來你自己個八字天克地沖啊，即係有個亥字辛亥咁樣，辛亥日或者乙亥日或者咩亥日，今年自亥沖或者某啲天克地沖咁樣。咁我哋可以揀呢個字咧，就應咗沖，呢個係錯嘅本身。其實咧，我哋呢個如果係大沖嘅話咧，其實係代表好動盪，同埋如果係沖用神嘅話，代表唔好運嘅。唔好運你走去做手術，尤其是啲大手術嘅話，梗係避咗啦。喂，我哋叫你去應係應洗牙咋，即係嗰啲係好少嘢啊。跟住之後有少少流血咪算數咯，揾嘢應。我哋如果係師傅，我哋咪揾嗰啲勁嘢，咩即係揾呢度可唔可以應咗？如果你做嗰樣嘢有生命危險嘅，好容易有生命危險啊！即係而家樣嘢都容易有生命危險啊，只不過嗰個 percentage 有幾高咁解啫，係咪先啦？即係你剝智慧牙都有生命危險啦，你咩都有機會啦。但係有樣嘢就係話，如果你嗰個手術嗱，即係相對嚟講係，喂，你又打麻醉藥嘅，又要點樣嘅咁即係一定係揾咩藥揾自己最旺嗰個月份去做啦。即係就唔會揾你走去應咗條命沖啊！我話你千祈唔好咁樣諗啊！你咁樣諗就係錯㗎啦。係先唔好咁樣諗啊！我哋一定係揾最旺嗰個日，你用神最旺嘅日嚟㗎啦。咁就好容易成功啦，就係咁樣啦。嚟緊咧，自亥沖嘅特性又唔好喐到今年嘅太歲位東南方啦，因為嗰個字就係東南方啦。喐到嘅話就更加就容易腳傷啦。咁呢個我哋講咗好多㗎啦嚇，避咗一啲高危嘅運動啦嚇本身。咁跟住咧，有啲咩嘅金木水火土咧，或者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嘅人咧，最驚呢個字嘅，係就係你啦。哎呀，我啊，庚金啊，係庚金嘅人咧，因為喺字本身係七煞星嘅內心。跟住咧，越流越又係七煞星啊！你內心嚟緊呢個月就有內心有兩個七煞星啦。七煞係代表壓力星，好大壓力。七煞代表講粗口星，大家好敏陣地要講粗口。係七煞，如果女人嘅話，代表感情星，會煩感情嘅，突然間有機會咧睇對方唔上眼嘅。但係如果你冇嘅話咧，你突然間咧就好多情啦，覺得呢條友暗戀我嘅，即係呢個就爭咗你有冇桃花。你冇桃花，因為有七煞就內心有個桃花星，係代表內心有一個心儀對象嘅。但係你本身已經有拍拖或者有婚姻嘅話，內心七煞星咧係內心好緊張自己身邊嘅另一半嘅。所以咧就會孖叉俾啲壓力佢，喂，好心你係勤力啲啦，好心你係點樣啦咁樣嘅。所以你今個月咧就敏陣啦，好大壓力啦。諗下都唔好，都係應該都唔好見你啊！真係陣間無端白事阿媽叉我點算咧？唔會，你唔係我心上人嚟噶嘛，我就係對心上人有壓力嘅啫嘛。跟住就去同朋友玩係 OK 嘅，你唔好拒絕。好啊。喂，咁其實除咗呢一方面比較緊張啲之外咧，嗰啲呢個禮拜呢個月裏邊有啲重要決定係咪都係瀨嘢㗎？瀨地嘅，即係唔係夏天出世瀨咯？你個八字瀨㗎，小心啊！我成日叫你，喂，你上個月神月 OK 㗎，你勤力啲啦。喂，跟住之後，哇，巳午啊，呢2個月啊，哇，你個正官七煞，你咁嘅火咁旺啊，你都唔知幾大壓力啊！唉，你仲要走去馬來西亞喎，咁樣呢條友仔真係我知啊，你次次都話喎，仲要去啲咁火嘅地方，小心啲啊咁。係啊，咁呢個咧，第二樣嘢咧，因為咧呢個七煞代表壓力星啦，又是庚金啊。咁兩個火咧，會克住個庚金咧，金係主肺氣管皮膚，所以就會容易皮膚敏感或者氣管敏感。即係呢2個月突然間濕疹發作啊，或者氣管敏感啊，或者啲免疫系統突然間紊亂啊，因為啲壓力嚟嘅，容易壓力嚟嘅本身。最重要就係搞好睡眠，因為你嗰個字咧係內心太陽啊嘛。跟住嗰個字月又係2個內心太陽啊嘛，咁內心太陽係代表好光猛，內心好光猛，去到夜晚你都唔瞓噶啦，咁你失眠嘅話就好容易失眠噶啦，即係庚金嘅人啊本身。
所以今個月庚金嗰啲要小心啲。冬天冇乜特別大問題，秋嗯，天都可以，夏天嗰幾個月就走去游下水啦嚇，走去游下水，好，即係降下火係咪啊？降下火啦，走去游下水啦，嗯係啊。嗯，咁雖然有庚金嘅人就要有壓力啦，但係有一種人咧有偏財運嘅，哇，係邊個？壬水。哦，所係，有嘅壬水嘅人，今個月試下買六合彩，因為壬水嘅人咧字咧係佢天月貴人大財星啊嘛，跟住嗯流月個字又係天月貴人大財星啊嘛，有兩個嗯天月貴人，丙火係嗯偏財嚟㗎，嗯偏財嚟㗎，即係打個比喻，如果佢個八字入邊屬嗯馬騮嘅有個合象嘅，屬雞嘅有個合象嘅，或者條命有個辛字啦、辛時啦。壬申日啦，或者酉月啊、新月啊，有呢啲咁嘅特性咧，就係、呢個偏財天月貴人大財星咧，係會合入咗條命度嘅。合入咗條嗯命度嘅話咧，就係、較容易贏錢啦。咁但係嗯，咧，佢要買嘅流日咧係咩嘢咧？就係、天干透過丙火嘅日子，就係、流日嚟嘅。流日去買嘅話，就會最容易中嘅。如果唔得，丁火都得。你自己係壬水嘅話咧，係丙丁嘅流日試下，天干流日試下買下六合彩啦。啊，嗯，喺呢個丙火日或者丁火嘅日子買都 OK 嘅。天干係啦，係啦，係啦，買 OK 嘅，因為咁啊，佢係偏財星嘛，幾好嘅。係有啲朋友話頭先啱啱有個朋友話佢屬豬，仲要係5月7號出世，即係立夏之後出世，係啊，係啊，係咪會好麻煩啊？係啊，佢係有麻煩㗎，小心啲啊！嗯嗯因為嗯衝逆馬咯，頭先講過即係一係牙痛啊，一係腳痛啊，呢啲咁嘅嘢咯，要小心啲啦，揸車要小心啲，嗯真係容易有嘢發生嘅本身。咁如嗯果係自害衝咧，第二樣嘢咧，有時老人家我哋係驚咩嘢咧？當然係驚喺有水嘅嘢跌倒啦，因為個嗯河係水啦，即係廁所嗰啲嘢線到啦。我哋驚有咁嘅異象啦。嗯跟住咧，因為水火相沖咧，就係、因為就水嘅系統同埋火嘅系統大家打交。咁哦水嘅系統咧就係、腎膀胱嘅，火嘅系統就心血木嘅。所以咧就係、尤其是老人家咧最驚係心血木突然間有事嘅，即係突然間啊，即係心臟啊、血壓啊，突然間高得好緊要啊，尤其是犯大歲嗰啲要小心啲嘅本身。嗯嗯咁如果你個八字咧，因為字咧，仲有一個我哋有一個叫三刑啊，即係我哋有沖啦、自害沖啦，第二樣刑啦叫做人字身三刑。人字身三刑咧，你個八字又有個身字，有個人字啊，跟住加一個字人字身三刑啦，就呢個月亦都非常之動盪同埋冇嘅，因為人字身三刑係代表官非是非嘅嘢嘅。係容易犯官非啊，有得告啊，呢啲咁嘅嘢要小心啲嘅，即係樣樣嘢要低調啊。逢親我哋見到有呢啲咁嘅嘢印象或者有啲咁嘅組合啊，因為唔係個個人有咁嘅組合嘅，但係有咁嘅組合咧，我叫佢哋係乜嘢咧？係匿埋嘅，即係匿埋就係閃啦，出少啲街啦，避咗佢咯。即係出少啲街啊！食飽飯就翻屋企睇下劇集啊，睇下閱讀下，聽下歌啊，陶冶性情啊。喂，無端白事唔知點解有啲嘢會走嚟煩到你噶嘛？當然你喺街你喺屋企會唔會都有嘢發生？有機會，但係我哋盡量減少嗰個 probability 先啦，即係可能性先啦，先啦。係咯，即係咯，人字身三刑，尤其是係邊度話？月心木啊，心眼啊，即係心同埋眼啊。唔係自害衝就心血木、心臟血壓、眼容易有事。哦，人字身三名就係個八字入邊又有個辛字，又有個人字，加上呢個字月嘅話就人字身三名啦本身。呢個月要低調啲，唔好係搞咁多活動，靜啲。咁嗱，如果有啲人咧，佢係丙午日出世，即係丙午日啦，佢日係丙午日啦，但係佢喺字月喎，咁係咪即係本身自己已經係衝咗㗎啦？唔係啊？個字唔會衝啊，係火先衝啫嘛。係啊，佢字月佢丙午日字月係好多火，佢跟住嚟緊火嘅月份，佢丙午日已經係一個大火嚟㗎啦。字月佢本身都係性格嘅話，都係好熱情奔放啊，好火啊，好光明正大啊咁樣嘅。
咁如果佢嚟緊自年自月，你覺得佢好唔好啊？唔好，點解？因為衝咗咯。冇衝咯，佢好多火再嚟好多火，因為呢個八字咧，佢係乜嘢咧？除非佢有佢本身一個大嘅降溫呢個有其他嘢可以降溫。原來佢不嬲咁熱嘅，佢熱開咗啊！佢多一度佢都唔覺得感受到啊，明白未啊？你個八字好多火嘅話，你再俾火佢咧，佢唔覺㗎。係。反而咧，如果你俾個水佢咧，就容易覺有事啦。就係煲蠟效應啊！突然間賺咗個水，突然間個火更加大嘅。所以咧，我哋睇八字要成個即係年月日時去感受到呢個火嘅平均個力有幾多咯。佢一個係超級大火，你再掉啲火潮嗰啲燒冚嘅，不嬲都覺得都好舒服嘅。你行火運佢冇嘢㗎，好溫暖咁啊！佢覺得仲係佢全差唔多啦咁樣。其實我今年嘅呢幾個月變化，即係除咗好懶啦，乜嘢都唔做，我都話我連畫畫3個禮拜冇畫畫。呢個唔係變化嚟㗎，你基本嚟㗎嘛？呢個係。唔係，我畫畫嘅我真係會走出嚟㗎嘛，因為濕重啊。我點解朝頭早我隻手攞唔起嘅？咦？點解我起唔到身嘅？咦？我係咪俾鬼責咧？如果係俾鬼責嘅話，雖然朝頭早我都係懷疑，死啦！我未俾鬼責，點解我起唔到身咧？咁我就攞起一個沉重嘅手，就攞住個電話。老師啊，今日唔嚟畫畫啦，我好似有少少唔妥咁樣。咁當然係扮病啦，因為我係去到最後尾先打電話，個老師已經搭緊車由天水圍去學校，好慘，好慘！突然間俾鬼責個感覺，你唔知㗎啦，俾隻懶鬼責住咗，哎呀頂唔喐得。